好，大家早晨，online 嘅弟兄姊妹早晨。今日我哋嚟睇出埃及記35章。我哋需要分段啦，第一節去到第18節係一段啦。sorry，19節係一段啦，然後20到29係一段啦，最後就係30到最後。三段嘅聖經組成咗今日嘅第35章。其實35章係當然就係接續住34章。琴日我哋讀34章嘅時候就睇見一個嘅重點就係咧，其實以色列人領受咗十誡。摩西從山上咧再做兩塊嘅法板帶到落嚟嘅時候，以色列人嘅生活咧就要進入一個新嘅階段。佢哋整個嘅人生，佢哋嘅生活中心，佢哋嘅行事為人咧都要被更新，因為當十誡正式頒布落嚟嘅時候，佢哋就成為屬神嘅子民。國度誕生，神嘅律例典章喺佢哋當中咧通行無阻。喺咁樣嘅一個情況之下咧，佢哋成為一群咧新造嘅人。事實上亦都係因為第一次嘅法版嘅毀碎之後咧，以色列人亦都受咗教訓，以色列人亦都睇見咧即係自己所犯嘅錯，當中該付嘅代價亦都付上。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以色列人咧正準備咧進入一個新嘅模式嘅裏邊。咁今日呢一章咧就承接住34章。咁呢個新嘅模式係點嘅咧？呢個新嘅模式係點樣去打造出嚟嘅咧？原來一切嘅根基咧都係在於會幕。事實上係從35章開始咧，一路到整個嘅出埃及記第40章咧，都係喺度講緊咧會幕裏邊係嘅建造。咁就詳細咁樣嚟到去建造會幕啦。會幕裏邊嘅每一樣嘅器具啦，都係喺度詳細嘅描述，直到第40章。咁今日對我哋嘅意義係啲乜嘢咧？咁其實今日我哋都要問就係喺我哋嘅生活裏邊，我哋嘅人生，我哋嘅生命有冇呢一份更新喺我哋裏邊咧？而呢個更新嗰個嘅根基，嗰個嘅最重要嘅事又係啲乜嘢咧？咁所以從35章開始咧，我哋都可以用呢個嘅角度咧嚟到去睇。我哋都可以去對照我哋自己嘅生命。我哋有冇更新咧？其實呢個更新唔單止係一個生活模式，生活模式只係一個表面嘅一個嘅現象嚟嘅啫。咁呢個嘅更新其實最重要嘅就係喺我哋心裏邊嘅改變開始。究竟我哋信主之後，我哋嘅心有冇改變呢？呢個改變係乜嘢咧？咁呢個改變就係神喺我哋心裏邊嘅位置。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好去量度我哋屬靈生命嘅一個嘅指標。究竟我哋越信得耐，神喺我哋心裏邊嘅位置係越重要，佔嘅比重越多啊，定係越少咧？當然好理想咁去睇就係我哋好自然就會答：哦，信得個越耐，梗係越愛主啦。但係咪必然呢？係咪一定呢？我哋嘅心有時候係好特別㗎，甚至可能有時候係初信嘅時候咧，我哋心裏邊咧神佔嘅比重多過我哋信得耐嘅。所以好多時候我哋話，係咪我哋可以回到嗰個初心咧？回到初信嘅時候，我哋可能比較簡單啲；信得耐嘅時候咧，我哋越嚟越複雜。我哋心裏邊神嘅比重咧時高時低，亦都跟我哋人生嘅經歷有關。咁呢個嘅神喺我哋心裏邊嘅比重咧，其實就係一個好重要嘅指標。以色列人而家第二次領受呢個嘅十誡，佢哋將要起行，佢哋將要咧向住呢一個迦南地咧嚟到去進發。佢哋將要咧將會幕咧搭建喺佢哋嘅當中。神嘅榮耀同在，將要更有形有體、更加具體嘅臨到佢哋，因為佢哋即將要作會幕裏邊咧一切嘅器具，象徵住神同在嘅約櫃將要出現，象徵住罪被即係呢個遮掩罪嘅銅祭壇、洗作盤將要出現，即係呢一切咧會更加有形有體嘅喺以色列人嘅當中。
問題就係以色列人要做啲乜嘢嘅預備呢？今日我哋信主，我哋嘅生命有冇更新呢？我哋有冇讓人更有形有體咁睇到神嘅同在呢？如果呢個係我哋嘅心願嘅話，我哋要做啲乜嘢先至可以讓神更有形有體嘅喺我哋當中呢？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喺呢一章聖經裏邊咧可以去思想、可以去學習嘅地方。35章，我哋先嚟睇第一大段落1到19節。摩西招聚以色列全會眾，對他們說：這是耶和華所吩咐的話，叫你們照着行。6日要做工，第7日乃為聖日，當向耶和華守為安息日。凡這日之內做工的，必把他治死。當安息日，不可在你們中間、你們一切的住處生火。摩西對以色列全會眾說：耶和華所吩咐的是這樣，你們中間要拿禮物獻給耶和華，凡樂意獻的，可以拿耶和華的禮物來，就是金銀銅、藍色、紫色、朱紅色線、細麻、山羊毛、染紅的公羊皮、海狗皮、皂莢木、點燈的油，並做膏油和香的香料，紅瑪瑙與別樣的寶石，可以鑲嵌在以弗得和胸牌上。你們中間凡有智慧的，都要來做耶和華一切所吩咐的，就是帳幕和帳幕的罩棚，並帳幕的蓋、鈎子、板、山、柱子、帶卯的座、櫃和櫃的杆、施恩座和遮掩櫃的幔子、桌子和桌子的杆、桌子和一切的器具，並陳設餅、燈台和燈台的器具、燈盞並點燈的油、香壇和壇的杆、膏油和馨香的香料，並帳幕門口的簾子、燔祭壇和壇的銅網、壇的杆並壇的一切器具、洗作盤和盤座、院子的圍子和圍子的柱子、帶卯的座和院子的門簾、帳幕的橛子並院子的橛子，這兩處的繩子、精工做的禮服和祭司亞倫並他兒子在聖所用以供祭司職分的聖衣。耶和華吩咐摩西，第一節，摩西就招聚以色列全會眾，然之後咧就對佢哋講，摩西係招聚以色列嘅全會眾，所有嘅以色列人佢都對佢講同樣嘅一番嘅説話。呢個係耶和華所吩咐嘅。耶和華吩咐啲乜嘢呢？你哋要照着行6日要做工，第7日為聖日，當向耶和華守為安息日。第一樣吩咐嘅就係要守安息日。6日可以做工，第7日係聖日，所以要守安息日。喺呢一日之內咧，唔可以做任何嘅工。如果做工就將佢治死。安息日喺呢一切嘅住處唔可以生火。當然，其實今日我哋守安息日唔係好似以色列人咁樣呢個係佢哋當時嗰個嘅社會形態、生活上邊咧，佢哋用呢一個咧嚟到代表佢哋放下即係自己生活上邊嘅一啲嘅習慣然後咧就係以神為中心今日我哋唔會咁樣即係表面上用呢啲行為，但係問題就係今日我哋嘅心係咪真係守安息日咧？呢個安息日係要分別為聖嘅，同前面嗰6日係有所分別嘅。呢一日嗰個嘅成個生活作息嘅中心咧，係一個大大嘅改變嘅。所以6日之內以色列人可以做一切嘅工，但係咧第7日佢哋就咩工都唔做。呢個咩工都唔做嗰個重點係咩咧？嗰個重點就係你放低你手上所有嘅東西。無論你做緊啲乜嘢嘢，你將佢放低先至係重點。放低之後咧，就係要嚟到神嘅面前咧，嚟到去敬拜。所以喺呢一日裏邊咧，甚至喺一切嘅住處咧，唔可以生火。呢個生火所代表嘅係咩咧？古代人同今日好唔同今日咧，如果我哋要預備一餐飯咧，其實係即係如果俾古代人見到啊，佢哋會下巴都跌落地下嘅。即係佢哋會覺得唔係嘛？咁快脆嘅，咁簡單嘅。如果你去嗰啲農村煮飯，你就知道咧，淨係煲一煲飯都唔係咁簡單。點解咧？冇電飯煲噶嘛，古代。咁要煲飯要點咧？洗米嗰啲程序一樣啦。你要先劈柴喎，仲
跟住你要透嗰個爐，透起個爐，跟住加柴咁先至有火噶嘛，先有柴火，你先至可以煲到個煲飯。有幾多人試過去燒嘢食啊？有啲我以前好中意帶啲年青人燒嘢食，因為而家嘅年青人咧唔係好多個識透爐嘅，搞個爐咧都可以搞好耐。我喺舞堂嘅時候試過特登就係想訓練下啲男仔咁樣，所以咧。我帶佢哋玩咗一個叫做 Man in Camp 嘅，即係帶佢哋去 camp 咧，就等去營會啦。呢個營會裏邊咧有一晚咧就我哋就係燒嘢食。不過咧一個爐就4-5個年青人啦，只有2支燒烤叉，一塊嘅鐵絲網，半張報紙，一盒火柴。咁佢哋就要學點樣去。即係佢哋就要想自己嘅辦法點樣去透爐，淨係搞呢個爐啊，起到個火出嚟啊！有啲小組咧用咗成個半鐘頭、2個鐘頭咧，先至緊叫做有個火苗。到最後點解會點得起咧？係因為走去隔離組嗰度借火，因為自己搞唔掂。咁咧，所以你會發現咧，唔係你想象中咁簡單嘅。咁所以佢哋其實係需要好多嘅時間嚟到去預備呢啲嘅飲食啊等等。安息日喺你哋一切嘅住處不能生火，所代表係乜嘢咧？就係我哋喺呢一日唔係為我哋嘅口腹嚟到去勞碌，喺呢一日唔係將我哋嘅心思意念咧擺喺揾食上邊，擺喺你嘅飲食上邊，唔係照顧自己嗰個嘅肉體最大嘅需要。呢一日分別為聖，呢一日同平時有所不同。呢一日我哋嘅生活中心唔係自己，乃係神。6日我哋都係為自己嘅口腹，為自己嘅享受劈柴擔水搞呢搞路，花好多時間去照顧好自己，讓自己有啖好食。但係呢一日唔係以呢個為中心，呢一日以神為中心。今日我哋有冇一日係分別出嚟，單單以神為中心嘅咧？定係今日我哋翻到嚟神嘅殿裏邊，我哋嘅思想仍然飄喺我哋嘅工作當中咧？我哋嘅心冇轉向咧？我哋仍然係為我哋嘅勞碌嚟到去擔憂咧？我哋仍然係為我哋嘅口腹以佢為中心咧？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安息日我哋未曾將佢分別為聖，就好似以色列人喺安息日偷偷生火、偷偷煮食一樣，冇分別㗎。其實律法背後嗰個嘅精義先至係最重要。喺舊約嘅年代，神透過呢啲嘅動作、行為、模式，其實係要傳達呢一份嘅精義。所以安息嘅精義就係呢一日係咪一個為聖之日？為聖嘅意思就係分別出嚟。呢一日我哋係咪真係以神為中心呢？事實上，你有一個咁樣嘅安息日以神為中心嘅話，你成個人嘅作息存留都係以神為中心。如果呢一日你冇一個分別出嚟以神為中心嘅一個咁樣嘅思想或者生命嘅話咧，你前面嗰6日咧更加枉然啦，係咪？你連呢一日都唔搣出嚟嘅話，咁嗰6日你仲會搣啲出嚟俾神，仲會以神為中心咩？係唔會嘅，係冇可能做得到。所以呢個亦係安息日嗰個重要之處。今日對我哋現代人嚟講，呢個安息日其實就係我哋嘅主日。究竟我哋有冇守主日呢？當然，我呢度強調就係呢個係嗰個嘅精神。喺呢個精神之下，如果你嘅工作星期日真係要返工嘅，咁你會唔會星期六就係你嘅安息日呢？即係你總有一日你要將佢分別出嚟。呢一日同平時係唔一樣嘅。呢一日係以神為中心嘅。呢一日係我哋真真正正咧嚟朝見神嘅，放低我哋工作上面嘅纏累，放低我哋一切思想上嘅呢啲嘅包袱，單單嘅嚟到去敬拜神。呢個先至係嗰個安息日嗰個意義同埋重點。當然有好多嘅行為上邊咧都可以表達到我哋嘅心係咪預備好咧？譬如我哋嚟崇拜固唔固定啊？會唔會有一次嚟，有一次唔嚟咧？
撞到啲咩特別嘅時候，我哋唔理咯。調整係可以嘅，但係問題就係嗰個嘅原則、嗰個心意喺邊度咧？咁仲有就係咁，我哋嚟崇拜嘅時候，究竟我哋準唔準時咧？定係其實敬拜差唔多完啦，人先到，又或者敬拜完晒啦，講道啦，人先嚟甚至有啲更加極端嘅例子就係我最緊要嚟咩咧？就係牧師講完到祝福之前到，領受完祝福咁咪走咯。各式各樣，但係其實嗰個重點係神究竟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有幾大咧？我哋有冇一段時間真係分別出嚟，單單係為神，同埋神喺我哋裏邊嘅分量有幾多咧？我哋再讀落去，你就會睇到。所以神一開始就吩咐以色列人，你要守安息日，呢個係頭一件重要嘅事情。法版已經做好啦。摩西已經落山啦，大家都知道咧，神嘅心意要向以色列人顯明。神劈頭第一句就係安息日，一切都係以安息日為中心。會幕點解要建造起嚟？為嘅係安息日。會幕係為安息日而設立嘅，安息日係為人而設立嘅，因為人需要進入安息日同神連上，否則人冇生命。生命嘅源頭係神，你唔同呢個生命嘅源頭連上嘅話，你冇生命。你可以有存活，你可以有生存，但係你冇生命，因為生命係屬於神，係神所賜予，神亦係嗰個嘅源頭。所以安息日係為人而設嘅，讓人可以連於生命嘅源頭。問題就係我哋肯唔肯，我哋明唔明白呢一個嘅真理？我哋有冇真真正正喺安息日裏邊敬畏神，與神連上，以至到神嘅話語、神嘅能力臨到我哋嘅生命嘅當中？事實上，你如果守安息日嘅話咧，你整個嘅人生係充滿能力、充滿平安，甚至充滿神嘅祝福。問題就係我哋有冇睇到咧？但係神又好妙嘅，佢係規定以色列人係過一日安息日啫，6日留俾你。一日安息日，即係人好容易就哇6日喎，咁你6日都俾嗰啲嘢包圍咗嘅時候，你第7日嘅時候搣唔搣甩搣得甩呢6日裏邊嘅一切嘅愁煩、一切嘅重擔咧？呢個就對我哋都係一個考驗。你又能唔能夠睇見原來一日頂6日咧？原來你嚟到神嘅面前同神連上嘅一日勝過你嗰6日所有嘅一切。因為祝福嘅源頭係神。今日我哋係咪相信呢個真理咧？如果我哋冇一個心嚟到神嘅面前嘅話，就算我哋喺形式上守咗安息日，我哋都得唔着安息日真正嘅祝福。但係你喺安息日裏邊，你真真正正將你嘅心歸向神嘅時候，你就發現咧，神俾你嘅能力，神俾你嘅祝福超過你所想所求。唔係外表嘅形式，乃係我哋嘅心先係最重要。我哋聽到係用一個乜嘢嘅心嚟到去聽？分別就喺呢度，大家都係聽同一篇神禱，點解有啲人會進入咗呢個神禱嘅恩膏同埋帶領裏邊，有啲人聽完都係冇乜嘢，冇乜改變呢？你用乜嘢嚟到去裝載？你裝載神嘅道有幾多？呢個就係區別啦。第4節，摩西就對以色列全會眾講，佢話耶和華所吩咐嘅係咁樣，你哋中間要攞禮物嚟到獻俾耶和華，凡樂意獻的可以攞禮物，攞耶和華嘅禮物嚟就係咧金啊、銀啊、銅啊、藍色、紫色線啊、朱紅色線啊，得一路落去嚇。摩西講完呢一個嘅安息日之後就話：好啦，而家咧你哋可以咧向神咧嚟到去獻禮物，向神獻禮物咧，有一個嘅條件就係要凡樂意嘅，凡係樂意嘅。如果唔樂意嘅話就唔好啦。如果唔樂意嘅就唔好啦。我都以前咧都試過嘅，即係小朋友，即係屋企2個小朋友仲細嘅時候咧，咁小朋友唔會識得過母親節噶嘛。母親節對佢嚟講究竟咩嚟嘅咧？
咁你就要教佢咩叫母親節啦。咁於是乎咧，我就要教佢哋咩叫母親節，特別係細嗰個啦，得個幾歲。咁然之後咧就話咧你要母親節咧要表達對媽媽嘅感恩啊、多謝啊咁樣。所以咧最好嘅表達係咩咧？就係你做啲嘢俾媽媽啦，寫張卡啦，畫張畫啦，寫啲字啦咁。咁你要教佢嘅喎，係咪？咁你要教佢嘅時候咧，你都會睇到一樣嘢，就係佢心裏邊究竟係點嘅咧？如果佢係甘心樂意嘅，真係真係俾心機咁做嘅，定係應酬你嘅？嗰個感覺係咪好唔一樣？如果你見到佢係甘心樂意，佢覺得媽媽真係好錫佢啊，係嘛？所以咧佢就好俾心機咁樣去畫。你睇得出嘅，小朋友好容易睇得出嘅，即係佢求其撩兩嘢交功課咁樣你點會睇唔出啊？定係佢真係喺度畫嘅時候，一路畫一路自己佢心裏邊係有諗法咁擺落嗰幅畫嗰度呈現俾你嘅時候咧，你係睇得出嘅。所以但係咧，你又好得意喎。但係咧，我哋又會教小朋友係要送禮物俾媽媽嘅喎。因為我哋有時候就會諗，喂，唔係嘛，要開到口就冇癮啦。但係咧，神點解會開口咧？因為我哋唔識，因為我哋真係佢嘅仔女，但係我哋唔識，我哋唔知道點樣向神去表達，所以佢教我哋，我哋可以咁做。我哋可以向神獻禮物，呢個獻禮物係一個愛嘅表達。所以後邊嗰句好重要，就係凡係甘心樂意嘅，勉強咧就冇意思嘅。甘心樂意嘅，你就可以送禮物。如果唔甘心樂意嘅話，咪送，送咗都冇意思。即係求其撩兩筆，跟住爹哋你幫我俾阿媽啦咁。咁你揸住嗰張嘢，你都唔知俾唔俾好。係咪？所以呢個甘心樂意咧係非常之重要。甘心樂意嘅話，就可以送以下嘅東西。表面上睇好似好市儈咁，但係我哋細心睇下邊嗰啲嘅物件係攞嚟做乜嘢嘅咧？其實後邊嗰啲物件全部都係會幕所需嘅。但係我哋又退一步嚟諗嘅就係，究竟會幕係為邊個嘅咧？冇錯，會幕係代表神嘅同在，係神嘅居所。但係建造會幕係咪真係為神呢？神係創造天地嘅主，天同天上嘅天尚且唔夠佢居住，何況人手所做嘅呢？其實會幕真係唔夠神住。對神嚟講，住會幕係非常之屈就嘅。對人嚟講，見到會幕裏邊所有嘢包上金用呢個嘅藍色線紫色朱紅色線咁樣去織造出嚟，又基路伯又盛咁樣約櫃，哇！即係金燈台金碧輝煌，靚到不得了。但係對神嚟講係一個嘅屈就。況且會幕嘅外邊所睇到嘅就係一層嘅海狗皮，黑掹掹，冇乜特別。會幕就係主耶穌，主耶穌係寫下天上嘅榮耀降生喺呢個地上，所以會幕真正係滿足邊個嘅需要呢？唔係上帝冇地方住，非要住喺以色列人當中，咁住喺個帳幕裏邊。如果神要住嘅話，一開始就可以唔係會幕噶啦，係咪啊？一開始佢要全世界每一個地方都有個宮殿，點解唔得？以前嘅皇帝，除咗自己住嗰個宮殿之外，都有呢度又有避暑山莊，嗰度又有行宮，係嘛？我哋以前嘅香港總督除咗呢一個嘅禮賓府，而家叫禮賓府，以前叫總督府之外，山頂都仲有別墅，一粉嶺又有別墅，係咪啊？港督都咁威啦，都有幾個咁嘅地方可以住。如果上帝要嘅話，全世界好多聖殿，有咩難啫？人唔建造，天使都可以建造添啊！其實上帝邊需要我哋咧？呢一個咁樣嘅帳幕，其實唔係為神，係為人嘅需要。人最無知嘅地方就係我哋唔知道我哋需要神。其實我哋好需要神。
就好似我哋當中有小朋友陳仲希咁樣，好需要爸爸，好需要媽媽，因為得個2歲仔。你可以想象噶，如果冇咗爸爸媽媽，呢個2歲仔會點呢？唔通佢走去揾嘢做啊？佢嘅生活、存留、飲食，所有嘢冚唪唥都係靠爸爸媽媽噶。我哋人呢？我哋都係一樣，我哋嘅生活、存留、氣息，一切其實都係仰靠神。有邊個知道自己幾時會離世啊？冇人知嘅。所以神要以色列人送呢啲嘅禮物，其實係為人嘅需要。人需要聖殿，唔係神需要聖殿。人需要會幕，唔係神需要會幕。神設立會幕係滿足人嘅需要，讓人生命可以更新。因此建造會幕係最基本嘅。原來會幕先至係以色列人最重要、最重要、最需要嘅東西。其他嘅一切相比之下都唔重要。不過神話，如果你要建造會幕，你將呢啲嘅材料攞嚟嘅時候，要樂意嚟到去捐獻，要樂意嚟到去奉獻。如果唔樂意嘅話，就無謂啦。呢個就係嗰個嘅原則。所以第10節提出咗2樣嘢，好特別嘅就係凡心裏有智慧嘅都要嚟做耶和華一切所吩咐嘅。你除咗樂意之外，仲有就係凡心裏有智慧。凡心裏有智慧嘅呢一句嘢咧，喺今日呢一章咧，同埋以後嘅章節裏邊咧，常常都會重複出現嘅。凡心裏有智慧嘅，今日我哋心裏邊有冇智慧呢？乜嘢叫做凡心裏有智慧嘅咧？當然喺呢度所講嘅就係佢哋有呢個智慧可以做呢一切嘅器具啦。但係我覺得亦都喺度暗示緊一樣嘢，就係今日我哋嘅人生有冇智慧呢？呢個智慧體現於就係我哋有冇睇見會幕對我哋嘅重要。呢個就係智慧。以色列人擺上呢一切嘅禮物，目的就係要建造會幕。以色列人建造會幕嘅時候，佢哋要擺上一切嘅智慧。即係呢個智慧係乜嘢呢？呢個智慧就係你睇見會幕嗰個嘅分量。今日我哋有冇呢個屬天嘅智慧呢？我哋究竟睇重嘅係安息日啊，定係我哋睇重嘅係我哋6日裏邊嘅工作呢？如果我哋所睇重嘅係我哋6日裏邊嘅工作，我哋唔係心裏有智慧嘅人。比撒列、亞何利亞伯係心裏有智慧嘅人，因為佢哋嚟到去建造會幕。但係問題就係，你可唔可以即係點講？即係你諗下，比撒列佢建造會幕做咁多器具嘅時候，佢要擺幾多心機同埋時間呢？即係話佢建造會幕嘅時候，佢必須要一心一意咧嚟到建造會幕。其他嘅一切生活上啊，一切佢平時做開嘅勞碌啊，佢嘅工作啊、事業啊，冚唪唥都放低，做咗會幕先。將所有時間擺喺呢個地方先，所以佢係心裏有智慧嘅。我哋呢？我哋今日心裏邊有冇呢個屬天嘅智慧呢？我哋比重，我哋人生嘅比重，我哋擺邊樣先呢？呢個就係智慧嗰個嘅分別啦。所以凡係心裏邊有智慧嘅，仲有佢話凡心裏有智慧嘅，即係唔止一個人。咁咧，呢啲心裏有智慧嘅人咧，可以做呢個帳幕啦、帳幕嘅罩棚啦、帳幕嘅蓋啦、鈎啊、板啊、山啊、柱啊、帶卯嘅座啊、櫃嘅杆啊、施恩座啊、幔子啊等等，一路咁落去，將所有都寫晒出嚟，仲有祭司嘅聖衣啊，各樣嘢，呢啲都係凡心裏有智慧嘅人咧嚟到去做。原來守安息日嗰個核心就係建造呢一個嘅會幕。喺建造會幕裏邊嘅時候咧，前邊第4節到第9節咧就係講佢哋可以奉上呢啲嘅禮物，就係材料。但係咧第10節開始咧，凡心裏有智慧嘅人係用佢哋嘅手咧嚟到去做呢一切嘅物件。所以原來我哋嘅奉獻係包括乜嘢咧？
我哋所擁有嘅財物啦，所以因為前面嗰啲全部都貴嘢嚟噶嘛，有金啊、銀啊、銅啊、藍色、紫色線啊，有做甲木啊，有香料啊、瑪瑙啊、寶石啊等等，哇！你一睇就知道呢啲即係會係讓人眼睛發光嘅東西，係咪？咁除咗係呢啲嘅財寶之外，呢度亦都加插少少，就係點解神要讓呢啲嘅財寶，即係讓佢哋奉獻出嚟咧？其實好簡單，因為你嘅財寶喺邊度，你嘅心就喺邊度。你對神捨唔捨得，睇出你嘅心，睇出你有幾睇重會幕同埋安息日。所以你捨唔捨得為神擺上咧？有啲人係對自己好捨得，對神唔捨得；有啲人係對神好捨得。你會睇到兩種生命嘅完全唔同嘅嗰個嘅結局。我哋母堂最捨得嘅係邊個咧？對神，董貼心牧師，佢真係袋裏邊咧有10蚊，佢去10蚊都俾晒神，所以神好賜福俾佢，恩賜各樣嘢。好，4到9節就講到咧呢啲財寶嘅擺上。其實10節到19節所講嘅係才幹嘅擺上。當神要建造會幕嘅時候，我哋唔單止係擺上我哋嘅財寶，亦都擺上我哋嘅才幹。財寶所代表嘅就係我哋所擁有嘅，所以嗰個奉獻嘅精神係奉獻上我哋所擁有嘅，亦都奉獻上我哋所能夠嘅。才幹就係我哋能夠嘅，係咪啊？比撒列能夠做金燈台，佢就做金燈台；阿荷利亞伯能夠做聖衣，佢就做聖衣。仲有其他嘅人可以做啲乜嘢嘅就做啲乜嘢，但係佢哋都係心裏有智慧嘅，因為佢哋知道乜嘢係重要，佢哋睇重呢樣嘢，放低一啲比較輕嘅東西，先去建造神嘅殿，先去建造咧神嘅會幕。呢啲就係心裏有智慧，擺上佢哋嘅能力，獻上你所有嘅，獻上你所能嘅，呢個就係奉獻。但係背後一定係出於甘心樂意，事情就美好。好，我哋再睇下一段落20到29節。以色列全會眾從摩西面前退去，凡心裏受感和甘心樂意的，都拿耶和華的禮物來，用以做會幕和其中一切的使用，又用以做聖衣。凡心裏樂意獻禮物的，連男帶女各將金器，就是胸前針、耳環。耳環亦可以譯做鼻環嚇。總之就係金環啦。打印嘅戒指同埋手串攞嚟獻俾耶和華。凡有藍色、紫色、朱紅色線、細麻、山羊毛、染紅的公羊皮、海狗皮，都拿了來。凡獻銀子和銅給耶和華為禮物的，都拿了來。凡有做價目可以做什麼使用的，也拿了來。凡心中有智慧的婦女親手紡線，把所紡的藍色、紫色、朱紅色線和細麻都拿了來。凡有智慧、心裏受感的婦女就紡山羊毛。眾官長把紅瑪瑙和別樣的寶石，可以鑲嵌在以弗得與胸牌上的，都拿了來。又拿香料做香，拿油點燈，做膏油。以色列人無論男女，凡甘心樂意獻禮物給耶和華的，都將禮物拿來，做耶和華藉摩西所吩咐一切工。以色列全會眾從摩西嘅面前退去。凡甘心受感、甘心樂意嘅，凡心裏受感、甘心樂意嘅，即係出於自願嘅，佢哋就將禮物拎嚟啦，嚟做會幕裏邊一切嘅使用，又做呢個嘅聖衣。然後22節再一次強調，凡心裏樂意獻禮物嘅，連男帶女，無論係男，無論係女，都冇分別㗎。只要佢哋願意，就將呢一個嘅金器包括佢哋嘅首飾呢個胸針戒指呢個嘅手鐲帶嚟俾耶和華。有藍色、紫色、朱紅色線嘅海狗皮等等等等都攞嚟。咁有啲人冇喎，冇咁點咧？嗱，呢度裏邊咧，又全部啲嘢都有冇嘅，仲有凡有呢個做甲木嘅，可以做啲乜嘢嘅，亦都拎嚟。我冇金，我又冇銀，我執嚿木嚟咯。其實做甲木咧係當時咧曠野裏邊咧好普遍嘅植物嚟嘅。佢好多刺，但係亦都好硬。咁然後咧，
我冇金，我冇銀，我冇銅，我冇呢啲朱紅色線啊等等，我咪就係劈柴，係咪啊？鋸嚿木嚟，呢啲木都有用，都拎嚟，連木都冇啦。25節，心中有智慧嘅婦女親手紡線。我冇呢啲嘅材料，但係我有才幹，我識得紡線，所以我擺上我嘅技能，係咪啊？可能咧，阿 Gino 咧就，哎呀，我有羊毛整成嘅線，但係我唔識紡線。我有羊毛啊，佢又俾一堆羊毛我咧心裏有智慧，係咪？咁樣我就落手係將佢紡成呢個嘅線，將佢織成布，將佢點樣。所以你見到乜嘢都擺上。有乜嘢就擺上乜嘢，有財寶擺上財寶，冇財寶擺上技能，大家同心合意咁樣。官長亦都將呢啲紅瑪瑙啊、別樣嘅寶石啊，可以鑲嵌喺以弗得胸牌上面，全部都拎嚟。28節又攞呢個香料做香啊，攞油點燈啊，做膏油啊咁樣，總有一樣嘢係嘛？你係可以做得到嘅，大家咁樣同心樂意啊！凡係29節再講一次啦。以色列人無論男女，凡甘心樂意獻禮物給耶和華嘅，都將禮物攞嚟做耶和華藉摩西所吩咐一切嘅工。呢個時候係以色列人最復興嘅時候，大家都甘心樂意咁去擺上。如果唔係咁樣嘅話咧，會幕係唔會出現。但係當會幕一出現，以色列就進入一個全新嘅國度裏邊。弟兄姊妹，今日我哋有冇擺上我哋嘅一份呢？今日對我哋嚟講，其實教會就係我哋嘅會幕。我哋有冇先建造起我哋嘅會幕，建造起我哋嘅教會呢？定係其實我哋仍然係營營役役、勞勞碌碌，大部分嘅心思意念都係為我哋嘅工作呢？呢個其實係一個為奴嘅模式。如果係咁樣嘅話，我哋仍然喺埃及為奴之地。離開埃及，脫離呢一個為奴之地，其實會幕就係中心，神嘅同在就係中心。當你能夠以神嘅同在、會幕為中心嘅時候咧，你就自由，你就脫離埃及嘅模式，你就唔再係為奴嘅，乃係屬神嘅國度、聖潔嘅子民、君尊嘅祭司。今日我哋嘅心改變咗未呢？我哋睇最後一段啊，30到35節。摩西對以色列人說：猶大支派中戶珥的孫子烏利的兒子比撒列，耶和華已經提他的名召他，又以神的靈充滿了他，使他有智慧、聰明、知識，能做各樣的工，能想出巧工，用金銀銅製造各物，又能刻寶石，可以鑲嵌，能雕刻木頭，能做各樣的巧工。耶和華又使他和但支派中亞希撒抹的兒子亞何利亞伯心裏靈明，能教導人。耶和華使他們的心滿有智慧，能做各樣的工，無論是雕刻的工、巧匠的工，用藍色、紫色、朱紅色線和細麻繡花的工，並機匠的工，他們都能作，也能想出奇巧的工。神咧就特別點名，一個係猶大支派嘅比撒列，一個係但支派嘅亞何利亞伯。服侍神，利未人為主，但係其他嘅支派原來都可以擺上佢哋自己嘅一份。最重要嘅係咩呢？呢個嘅比撒列、亞何利亞伯，佢哋一切嘅技能咧，神會加添，神會賜落嚟。所以只要你有一個心向住神去建造會幕，去建造神所需要嘅東西，你要乜嘢神都俾你。甚至連呢啲嘅技巧、呢啲嘅智慧、呢啲超凡脫俗嘅東西，神都賞賜俾你。呢樣嘢唔係未必係呢一個嘅比撒列天生就有，但係神嘅靈感動佢啊，神就將呢個才幹咧賜俾佢。你可以想象啊，其實呢位嘅比撒列佢做完會幕、做完晒金燈台之後，你估佢嘅人生會點樣？其實我有時都諗呢個比撒列，其實佢以後嘅人生想窮都難嘅喎。
即係佢一做完呢啲嘅東西嘅時候，全以色列都知道，哇！呢個人勁啊，佢乜都做得出㗎，係咪啊？咁你話啦，如果你要整一件精品嘅禮物送俾人去氹人開心，你揾邊個做啊？佢已經即係全世界聞名㗎咯噃。你見唔見到即係嗰個嘅祝福喺邊度咧？但係當然啦，比撒列唔係因為咁樣啦，比撒列係因為心裏樂意，神提佢嘅名召佢，當佢擺上佢嘅嗰一份嘅時候，神嘅榮耀就具體咁樣呈現出嚟。其實講真，當我哋有才幹嘅時候，我哋能夠俾神用，嗰個先係我哋人生最大嘅滿足同埋快樂。越侍奉，其實我哋係越開心。你睇我哋嘅利未團隊，你就知道啦。琴日我哋翻去母堂上堂啊，好多人見到咪咪啊，我見到啲同學仔就話俾聽，喂，你開心咗好多喎。又有人話，喂，咪咪唔係喎，你點做咩嚟啊？你發生咩事？你靚咗好冇啊？咁樣咁阿 Pauline 就代佢答佢，梗係啦，佢做咗我哋嘅同工啊嘛，佢而家係我哋嘅利未人嚟㗎啦。咁啲人就馬上好關心佢話，咁你老公咧？咁兩公婆一齊啊？咁樣佢話，哇，咁啊好開心啊！大家就好開心，係咪？越服侍神，你嘅生命越有光彩，越靠近神就好似摩西一樣，臉面放光。所以會幕嘅建造先至係最重要。問題就係我哋有冇呢一個心中嘅智慧？我哋係咪真係願意擺上？其實你越擺上，你以為你好似擺上咗好多，但係咧相反，你甘心樂意咁擺上嘅時候，其實你越擺上，你所得着嘅就越多。阿們。主，我哋要甘心樂意嚟擺上嚟敬拜讚美你，哈利路亞！讚美主生命，讚美主生命，你名在全地何其美！你心是廣大，憐憫不斷絕，你慈愛永遠長存。讓我們獻上讚美祭，合一敬拜在愛裡，不分時代，在你殿中歡呼大喜樂。讓我們述說你恩典，讚美進入你的院，神的羔羊就必永留在這裡。讚美主生命，讚美主生命，你名在全地何其美！你心是廣大，憐憫不斷絕，你慈愛永遠長存。讓我們獻上讚美祭，合一敬拜在愛裡，不分時代，在你殿中歡呼大喜樂。讓我們述說你恩典，讚美進入你的院，神的羔羊就必永留在這地。讓我們獻上讚美祭，合一敬拜在愛裡，不分時代，在你殿中歡呼大喜樂。讓我們述說你恩典，讚美進入你的院，神的羔羊就必永留在這地。讓我們獻上讚美祭，合一敬拜在愛裡，不分時代，在你殿中歡呼大喜樂。讓我們述說你恩典，讚美進入你的院，神的羔羊就必永留在這地。
敬拜在爱里，不分时代在你殿中欢呼的喜乐，让我们述说你恩典，赞美进入你的院，将你膏油救赎永留在这地，让我们献上赞美祭，合一敬拜在爱里，不分时代在你殿中欢呼的喜乐，让我们述说你恩典，赞美进入你的院，将你膏油救赎永留在这地，将你膏油救赎永留在这地，将你膏油救赎永留在这地。主，我哋要獻上我哋自己全人俾你。主，我哋願意甘心樂意嘅嚟敬拜侍奉你。主，我哋願我哋獻上我哋自己嘅生命俾你。踏破這山高在你腳前，破碎我自己與你面對面，我每個呼吸，我心渴望體貼你令我生命，只為你。踏破這山高在你腳前，破碎我自己與你面對面，我每個呼吸，我心渴望體貼你令我生命，只為你傾倒我所有，願你旨意成就，生命每分每秒毫無保留，能傾倒我所有，是我這生所求，從今以後永不回頭。踏破這山高在你腳前，破碎我自己與你面對面，我每口呼吸，我心渴望體貼你令我生命，只為你。踏破這山高在你腳前，破碎我自己與你面對面，我每口呼吸，我心渴望體貼你令我生命，只為你傾倒我所有，願你旨意成就，生命每分每秒毫無保留，能傾倒我所有，是我今生所求，從今以後永不回頭，能傾倒我所有，
成就，生命每分每秒毫不保留的倾倒我所有，是我今生所求，从今以后永不回头。我的过去，我的未来，全然倾倒在你脚前。我的过去，我的未来，全然倾倒给你。我的过去，我的未来，全然倾倒在你脚前。我的过去，我的未来，全然倾倒给你，倾倒我所有，愿你旨意成就，生命每分每秒毫不保留的倾倒我所有，是我今生所求，生命以后永不回头。我要献上我自己给你。倾倒我所有，愿你旨意成就，生命每分每秒毫无保留，倾倒我所有，是我今生所求，从今以後永不回頭。係啊，主啊，呢個係我哋嘅禱告，係我哋對你嘅回應啊！主啊，我哋就係要嚟到你嘅面前，將我哋所有嘅，我哋都向你去獻呈，將我哋心裏面所有嘅一切，我哋都嚟到獻俾你。主啊，因為你就係配得我哋去咁樣為你去傾倒一切嘅主。主啊，呢一刻我哋嚟到你嘅面前，我哋嚟到獻上我哋對你嘅感恩，我哋嚟到獻上我哋嘅讚美啊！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去開聲啊！係我哋能夠擁有嘅，都唔係因為我哋有幾叻，我哋有幾多嘅才幹，乃係神嘅恩典喺我哋嘅裏面，好唔好？我哋一齊去開聲，為着神呢份嘅感恩，呢份嘅恩典，呢份嘅愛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面，以致我哋可以嚟到去獻上呢份嘅讚美嘅祭。我哋嚟到開聲啊，將呢份嘅讚美獻上俾我哋呢一份值得配得我哋去讚美嘅主啊！係啊，主，我哋嚟到讚美你，我哋讚美你，你就係嗰位滿有恩典、滿有憐憫、滿有愛嘅神。你就係咁樣將你嘅恩典就係咁樣傾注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面，以致我哋能夠嚟到得着一份新嘅生命。我哋可以喺得着呢份嘅救恩，我哋可以有重新嘅生命。神，我哋獻上呢份嘅感謝，因為你嘅愛，因為你嘅看顧，我哋今日可以站喺你嘅殿裏面嚟到去敬拜你，嚟到去讚美你。主，我哋多謝讚美你，因為你就係嗰位滿有憐憫、滿有恩慈嘅主。就我哋咁樣禱告，奉主名求 Amen。 喺今日嘅裏面，我哋睇到神再一次提醒我哋要進入安息日嘅當中。我哋神再一次提醒我哋要更多嘅為主嚟到去擺上。今日神嚟到話俾我哋知，我哋要嚟到去守安息日，我哋要嚟到分別
我哋呢一個咁重要嘅時刻，因為我哋要將我哋從世界裏面分別出嚟，因為我哋嘅神係聖潔嘅。神咧要讓我哋更多嘅嚟到去與佢親近，以致神提醒我哋守安息日嘅重要。呢度更加話俾我哋知，守安息日唔係一個嘅形式，係一個嘅精神。究竟我哋今日我哋嚟到神呢個殿嘅裏面，每一個星期我哋進入呢一個嘅崇拜嘅當中，我哋嘅心又係點樣嘅呢？弟兄姊妹，呢刻好唔好咧？我哋都可以安坐喺我哋嘅座位嘅裏面，讓我哋咧更多嘅嚟到思想，今日神究竟喺我哋心裏面嘅位置又係點嘅呢？如果我哋將佢看為重要嘅時候，我哋可以將好多好多繁瑣嘅事都可以擺埋一邊，將一個嘅時間特特嘅抽出嚟，就係為神咁樣獻上。但係如果今日我哋仍然喺返崇拜守主日嘅裏邊，我哋仍然有好多嘅掙扎，仍然有好多嘅拉扯嘅時候，好唔好？今日我哋就進入安息嘅裏面，究竟乜嘢令到你咁拉扯呢？會唔會就係你嘅工作？會唔會就係你嘅家庭？會唔會就係你嘅喜好令到你咁拉扯？甚至乎你好難咁樣去全心去投入喺當中嘅，好唔好？呢刻我哋都嚟到神嘅面前，我哋嚟到安靜，求神嚟到去光照我哋。會唔會有我哋可以做得更好嘅地方？會唔會我哋可以真係全心全意咁樣進入呢個聖所嘅裏面，完全嘅嚟到得着呢份嘅安息啊？好唔好？呢刻我哋都嚟到去禱告，求神嚟到幫助我哋，光照我哋。究竟我哋生命嘅裏面仲有啲乜嘢係比神更大，以致我哋唔能夠專心一意咁樣嚟到受呢份嘅安息日？求神嚟到光照我哋。今日咧喺出埃及記35章2節嗰度講，6日要做工，第7日乃為聖日，當向耶和華守為安息聖日。神睇重我哋有冇一份願意分別為聖嘅心，好唔好？我哋都繼續思想，究竟我哋有冇真係懂得將我哋嘅時間分別為聖呢？有冇我哋真係撥出一啲嘅時間，未必淨係咧喺崇拜，可能係每一日嘅裏邊，我哋有冇都分別為聖？有啲嘅時間去禱告、安靜、聆聽神嘅聲音。究竟喺我哋嘅時間嘅分配安排上邊，喺我哋嘅心思意念上邊，有冇都分別為聖去留俾我哋嘅神呢？我哋嘅生命有冇以神為我哋嘅中心？唔係以自己嘅工作、以自己嘅家庭、以自己嘅需要為中心，真正嘅以神為中心，將自己分別為聖俾過神。如果咧你知道你好困難嘅，有啲乜嘢會攔阻住你嘅，好唔好？呢一刻咧都用禱告嘅就去同神講：神啊，你幫我啊！當我可能好煩擾住孩子嘅功課啦、考試嘅時候，我就分別為聖唔到嘅時候，你就去祈禱，求神幫助我哋可以放手。當工作成為你嘅困擾，讓你唔能夠以神為中心嘅時候，就將你嘅工作獻俾神。當你可能好惆悵你嘅經濟，好擔心、好彷徨，用好多時間去籌算，你就將你呢一刻擔心嘅、掛慮嘅，用禱告完全嘅獻俾神，同神講：神啊，我願意分別為聖，無論我嘅時間、我嘅心思意念、我嘅精神、恩賜、體力各樣嘢，甚至我嘅健康，我都要分別為聖俾你。
天父爸爸，我哋嚟到你嘅面前，神啊，求你嚟到幫助我哋，更新我哋心裏面嘅心思意念。神啊，我哋仍然可能咧會喺一個舊嘅模式嘅裏面，我哋咧常常咧都將咧工作將好多嘢咧擺得先過我哋。但係今日咧，你提醒我哋要守安息日，我哋就要擺好個次序，要先神後人再大地。神啊，你幫助我哋啊，幫助我哋咧，常常有呢個調整嘅心，幫助我哋咧，真係能夠察覺醒覺我哋自己咧，常常咧都可能會走歪走歪。求神咧，你嚟到帶領我哋進入呢一個咧更新嘅裏面。神啊，你先至係我哋嘅中心，你先至咧係我哋咧敬拜嘅嗰位。神啊，讓我哋唔要咧再咧喺埃及為奴之地裏面勞勞役役，常常咧都為着我哋嘅日常，為着好多嘅事情去煩擾。我哋乃係咧要嚟到你嘅裏面，得着從神而嚟嘅呢份嘅安息，並且咧得着咧從神而嚟呢份嘅盼望，呢一份嘅愛喺我哋嘅裏面。神啊，你幫助我哋啊，離開我哋過去嘅呢個舊有嘅模式，我哋今日就嚟到你嘅面前，我哋就要立志，我哋就要咧嚟到去有一個新嘅生活，新嘅擺位，我哋要重新將神咧放翻喺我哋最重要嘅位置嘅裏面，其他嘅嘢都唔比神重要。神啊，嚟到幫助我哋，叫我哋懂得點樣去分別為聖，好好守呢個嘅安息日，以神為中心。祝我哋多謝讚美你，哈利路亞。Amen。今日咧喺出埃及記35章第4、第5節，摩西對以色列全會眾說：耶和華所吩咐的是這樣，你們中間要拿禮物獻給耶和華，凡樂意獻的，可以拿耶和華的禮物來，就是金銀銅，好多嘅東西。今日咧，神咧就同我哋講：係啊，當呢個會幕要嚟去建成。神好想咧，人都有一份甘心樂意嘅心咧，將我哋所有嘅擺出嚟。但係頭先我都喺度諗，其實神係咪真係唔夠錢、唔夠物資，跟住要人拎出嚟先至可以起一個會幕咧？其實唔係，係咪？神要乜嘢嘅，其實乜各樣都有啦。但係點解神就偏偏又要人一同嘅嚟到甘心樂意獻上咧？點解咧？其實係因為神好想喺呢個過程嘅裏邊睇見人嘅心，有一個願意付上嘅心。你係咪渴慕神嘅同在呢？你係咪渴慕呢？神就要喺呢個會幕嘅裏邊大大彰顯佢嘅榮耀呢？神好想咧，藉住咧人去奉獻嘅時候，一同參與嘅時候咧，就要讓咧呢一個嘅會幕嘅同在係我哋一同有份嘅。今日咧好似咧當睇呢一章嘅時候咧，我就好有感覺啦。因為咧，我哋其實啱啱呢個過去嘅禮拜二啦，我哋咧先至咧去睇地方喎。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其實上年咧當牧師師母啦同同工咧，佢哋去到咧祖母堂台北靈糧堂嘅70週年嘅慶典嘅時候，其實師母咧當中咧佢係有一個嘅異象啦，一個嘅領受就係咧神同我哋新銳講話咧，我哋要起嚟建殿啊，要起嚟建殿啊！咁咧啱啱咧過去嘅幾個禮拜啦，我哋有去講全福音嘅信息啦。我唔知大家咧有冇感覺到，但係咧我哋同工咧就好感覺到就係，哇！好似咧有一股新嘅水流進入嚟，每個禮拜咧都有好多新朋友進到當中啦。我哋嘅福音隊又開始起嚟啦，大家咧好火熱嘅全福音咧，將好多嘅新朋友啦帶到嚟當中。啱啱呢個禮拜嘅當我哋嚟到慶祝普珥節嘅時候，更加咧哇，好個感覺就係哇，好復興啦，好多嘅人啦，大家咧係好能夠咧真係咧感受到咧就係神要巴不得咧要 call 更多嘅人咧要喺我哋嘅教會當中。但係咧其實而家南島咧，我哋發現已經咧唔係好夠用噶啦，甚至咧其實希伯倫咧，我哋兒童崇拜啦，或者係青年崇拜，甚至好快呢個長者崇拜，其實都唔夠用噶啦。咁所以咧，我哋係需要咧嚟到去建殿，為神嚟到去建殿。其實咧禮拜二啦，我哋咧已經咧去咗睇唔同嘅地方啦。我哋咧都感恩咧，神都俾我哋睇到咧一啲好佳美之處，流奶與蜜之地就喺我哋嘅附近啫，就喺呢一個中上環嘅地帶。但係咧今日咧，神好似就話係啊。地方咧其實一早已經有啦，神嘅應許已經喺度噶啦，流奶與蜜嘅之地咧都已經喺度啦。但係咧神話咧，耶和華吩咐我哋新銳嘅眾會眾、眾百姓
邊個願意樂意嘅嚟獻俾神呢？邊個樂意嘅嚟到去咧將禮物獻過俾我哋嘅主呢？神話咧，凡心裏受感、甘心樂意攞禮物出嚟嘅，就可以嚟到去獻上。無論男女，凡甘心樂意獻禮物俾耶和華嘅，都要將禮物領到嚟喺耶和華嘅殿嘅裏邊，好唔好咧？今日咧，我哋都嚟安靜喺神面前。當我哋新約話，我哋要嚟見典啊，我哋要 move on 啊，我哋要睇見神更大嘅榮耀同同在嘅時候，神要我哋點樣嚟參與呢？係咪神都要我哋將我哋有嘅金銀攞出嚟呢？定係神話好想用我哋有嘅恩賜才幹能力呢？好唔好？呢刻我哋就低頭，我哋問神啦，究竟喺我哋嘅位置上邊，神要我哋點樣擺上呢？我哋就嚟到去咧，安靜去聆聽。當我哋聽到神咧，可能係挑戰你嘅信心，可能係一個好大額嘅奉獻，可唔可以我哋就用信心嚟回應神？你可以呢一刻咧就即刻咧攞住手機就轉數快16901441嚟轉數，係啦，或者銀行戶口你要轉數，又或者你知道係一啲嘅你嘅生命上面嘅擺上嘅，可唔可以咧？我哋就用禱告嚟回應神啦。我哋唔好淨係得個聽字，得個想字，得個願意。係要立刻有行動嘅，我哋就求神你幫我哋，俾我哋咧喺建殿嘅事上有份。呢個咧係神咧好想見到我哋可以咁樣嚟回應佢。當神咧差遣我哋咧一班嘅同工嚟到中上環呢個嘅地方，其實神咧有佢美好嘅心意。喺港島嘅上邊咧，要嚟榮耀神、見證神。要讓更多真係未得之民要進到神嘅家嘅裏邊。神話我都要使用你哋每一個，你哋嘅擺上要成為多人嘅祝福。你哋嘅擺上係要讓神更大嘅同在，要喺整個嘅香港嘅裏邊，憑信心就嚟回應神。就同神講，神啊，我願意喺建殿嘅事上邊有份，我願意去見到咧你嘅同在榮耀更多要臨着喺呢一度嘅當中。神話咧，我睇重你哋嘅心，亦都睇重你哋願意樂意奉獻俾我嘅。神話咧，我睇人嘅心勝過一切。願我哋咧嘅心就好似呢首嘅詩歌一樣，我哋要傾到我哋嘅所有，完全嘅嚟獻呈俾我哋嘅神。完全嘅嚟到將我哋所有嘅，我哋唔保留嘅嚟到去俾過我哋嘅主，好唔好？我哋最後一齊咧嚟站立起身。傾倒我所有，願你旨意成就，生命每分每秒毫無保留，能傾倒我所有，是我今生所求，從今以後永不回頭，傾倒我所有，願你旨意成就，生命每分每秒毫無保留，能傾倒我所有，是我今生所求，從今以後永不回頭。係啊，主啊，
呢個係我哋嘅心啊，讓我哋就嚟到你嘅面前，甘心樂意將我哋所有嘅嚟到擺上，無論係我哋嘅財寶，無論係我哋嘅才幹，神啊，我哋都願你大大咁樣使用。主，我哋多謝讚美你，我哋祈禱奉主名求，阿們。出埃及記35章20、21、26、29節，凡心裏受感和甘心樂意的，都拿耶和華的禮物來，用以做會幕和其中一切的使用，又用以做聖衣。凡心裏樂意奉獻禮物的，連男帶女，各將金器，就是胸前針、耳環、打印的戒指和手穿帶來獻給耶和華。凡有智慧、心裏受感的婦女，就紡山羊毛。29節，以色列人無論男女，凡甘心樂意獻禮物給耶和華的，都將禮物拿來，做耶和華藉摩西所吩咐的一切工。凡心裏樂意的，有獻財寶，有獻才幹，凡心裏樂意的，就跟神擺上，與神連結，呢、這個就係一幅美好嘅圖畫。今日我哋有冇將我哋嘅所有，將我哋嘅所能擺上，建造神嘅同在呢？以色列人終於睇見啦，神嘅同在先至係一切嘅源頭，先至係最美好、最大嘅祝福。聖靈，你幫助我哋，讓我哋有心裏有智慧，仲係讓我哋睇見你先至係一切祝福嘅源頭。仲係我哋要喺呢個世上建造你嘅會幕，仲係叫世人睇見你嘅榮耀就喺我哋嘅當中。主，你使用我哋，讓我哋可以為你嚟到去擺上，無論係我哋嘅恩賜，無論係我哋嘅才幹，亦或係我哋嘅金錢，都分別為聖歸於你。願你悅納，願你喺我哋嘅當中與我哋同在，帶領我哋走入你全新嘅國度裏邊。主，我哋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們。感謝主，我哋今朝晨禱就到呢度，願主祝福大家。